真係過分！你竟然唔通知我嘅情況下放走咗項羽呢個韓國人，你咪想死啊你！我派你出去捉佢，係捉佢啊，唔係放走佢啊！你到底係發生咩事啊？你講啊，有冇人喺度牽引你做埋晒呢啲咁嘅嘢啦？皇上，在下並不是想背叛你的含義，因為當時情況緊急，加上出面混亂不堪，如果我未能夠離開跟項羽的地方的話，我怕項羽的手下會前來追殺我，請皇上見諒。想我見諒？哈哈，簡直係一個天大嘅笑話！你放走咗項羽就因為驚項羽堆人嚟揾你找數，你唔好玩啊！你即係代表話俾我聽，你係驚咗項羽嗰班人啦？你講啦，係咪啊？皇上，在下並不這含義，在下已經走投無路了，還有放走項羽還是令他將功補過，令他少廢話少講，而家捉佢去南方打靶啦！皇上大人，在下真的不是想背叛你的，請聽我解釋吧。皇上，我是無辜的，我真的是無辜的，請皇上見諒。皇上。六國破滅，非兵不利，戰不善，弊在路循。大家好，歡迎收聽我嘅頻道啦。好啦，今日我哋咧會再相隔咗咧半年之後咧，終於我哋咧 John C Studio 嘅團隊終於整咗一個新嘅港鐵挑戰遊戲啦。嗰個就係楚漢相爭，即係《尋秦記》嘅續集《尋漢傳》嘅港鐵遊戲啦。咁我哋而家先講下呢一個遊戲規則啦。《尋漢傳》港鐵遊戲第一集，遊戲玩法：收集賢能。我哋嘅朋友或者其他嘅角色會去唔同嘅港鐵車站，等到我 JC 即係遊戲中嘅漢劉邦，去唔同嘅車站揾佢哋，收集佢哋嘅賢能，然之後組成隊伍啦。所以呢一個遊戲亦都會令到我哋嘅默定咗我哋之後嗰幾集嘅遊戲分組模式。咁我哋首先我哋會用一個奇怪嘅方式嚟揾到佢哋啦，因為如果冇一個挑戰限制嘅話呢，應該好容易就揾到佢哋。所以我哋呢一個遊戲將會用只能夠同台轉成，即係某一個頻道嘅遊戲玩法嚟玩呢一個尋賢能嘅一個遊戲啦。咁我哋而家唔好講咁多啦，而家即刻開始啦！各位，我哋而家呢個係我JC， 即係飾演項羽嘅角色嘅 JC。我哋而家嘅第一人稱視角啦。咁我哋而家喺九龍灣站啦。我哋首先咧會油塘嗰邊匯合咗一個會阿 Felix 先嘅。之後咧，我哋就會繼續碌沿住條地鐵，我哋繼續去同台轉乘咁樣去其他站揾其他嘅賢能啦，因為我呢個遊戲講賢能嘅。咁我哋咁我而家 show 俾大家嗰個港鐵路線圖，令大家估下我哋個路線應該係點。個路線我會喺
喺開頭會 show 俾大家睇嘅，即係而家呢個位 show 俾大家睇。咁嘅同埋今日我哋係同台轉食，只能夠同台轉食，所以有機會咧係要兜好多圈嘅。所以我覺得咧呢個挑戰都有啲神奇，同埋亦都係參考咗某一個頻道嘅挑戰。不過當然係改咗個主題啦。咁我哋而家就喺教育玩具嗰度準備等架車到啦。下一站牛頭角，下一站牛頭角 ，Next station 牛頭角。好，由於加深挑戰難度，我最後咧揀 Felix 要去嘅地方就係調景嶺，因為我想玩一條同台轉食嘅威脅，所以我哋而家就要搭車過去調景嶺，之後睇下同台轉食可唔可以兜翻過筲箕灣，去下一個地方要去筲箕灣。好，咁我哋而家就嚟到調景嶺啦。咁我望到對面月台嗰架車，我睇下先啊，應該係去寶林嘅。咁我哋而家需要咧搭一架車要去康城，因為如果經寶林嘅話，我哋有排都未使旨意為咗都得嘅。即係我而家係有個地方要我揀寶林定康城啦，但係呢個時候我要揾咗阿 Felix 先，咁請大家稍等啦。2,000 years later。好，咁樣我而家揾到阿 Felix， 佢因為有啲特別事咧，我暫時就揾一個角色嚟代替佢啦。咁我哋而家咧需要同台轉乘，因為頭先啱啱我哋喺呢邊觀塘線嘅終點站北咗下月台，同台轉乘過嚟寶林康城，就係得可以去寶林康城。所以我哋係唔可以搭電梯嘅話，我哋係冇得咁好快脆咁樣掉頭過去筲箕灣嘅，所以我哋而家需要搭一架康城車，我哋康城掉頭。好。好，咁我哋而家嚟到康城站，而家需要再一出掉頭出翻去北角，我哋要喺調景嶺再轉，調景或者將嗰度轉翻架北角車，因為呢架而家係非繁忙時間咧，所以我哋係唔可以經康城咧直接去北角嘅，咁所以我哋而家要喺將軍澳站嗰度轉一轉車先。好，我哋而家嚟到調景嶺啦，因為而家呢個係康城嘅穿梭車啦，所以我哋冇得喺呢度直接坐過北角，所以我哋而家要轉車轉去北角。不過好彩往北角即係寶林開出北角嘅列車咧，都係同一個月台度轉車嘅，所以咧唔會令到我哋挑戰失敗嘅，因為我哋可以都係同一個月台度轉車啦。咁我哋而家係等下一班車啦。好，咁我哋而家上咗架北角車啦，咁我哋而家就搭過去。不過有樣嘢要同大家，因為我哋要同台轉乘啦。但係咧，我睇過咧，鰂魚涌站佢嘅島式月台咧，同港島線嘅島式月台咧，並唔
並唔係相連嘅，即係咧要跨過一啲通道，即係大家去過德業通都知㗎啦，轉車都要行一條好長嘅通道先可以轉到車，所以我哋係唔可以喺側場轉港島線過去柴灣。咁北角咧，北角就反而又唔得喎，因為北角咧佢嘅同台轉，佢雖然有同台轉乘，但係佢嘅同台轉乘嘅個係淨係，如果你係往北角方向，我哋淨係去到堅尼地城方向，即係，所以我哋要揾一個島式月台嘅車站去轉港島線，再掉頭翻過去筲箕灣。咁我哋而家咧俾大家估下，咁我出個題目俾大家估下會喺天后就嗰度轉掉頭啊，銅鑼灣定係金鐘定係炮台山？如果大家知嘅話咧，記得想知嘅話記得睇到最後啦。Love me, Matthew? I do. Honestly? Yes. Secret, but honest. No more secrets. 我到底喺邊一個站嗰度掉頭咧？答案就係炮台山站啦。因為炮台山就係一個島式月台嚟嘅，咁我哋過對面月台就可以轉翻車過去柴灣方向，所以我哋會揀炮台山掉頭嘅。好，我而家表演一次咧，行過對面月台轉車啦。好，我哋轉咗柴灣方向，轉咗去柴灣方向。咁我哋而家直接搭呢架車，直接去到筲箕灣，就揾你一個賢才啦。好，咁我哋而家嚟到筲箕灣啦，係咁樣轉地咧，就嚟到筲箕灣。咁我哋而家就揾一個賢才啦。2,000 years later. 好，我哋而家見到下邊大家其中一個田野啦。咁我哋而家就下一個目的地就會去旺角。旺角咧就會直接落鐵嘅。咁我哋首先咧就搭到港島線去堅尼地城方向先。咁我哋去到金鐘站，睇下可唔可以轉到荃灣線過去旺角站。我哋而家就嚟到金鐘站啦。我哋今次金鐘站，唔需要再兜個圈先至可以轉荃灣線啦，直接對面就係往荃灣啊。所以往荃灣即係直接過對面可以去到旺角啦。又好彩，我又搭得又有車，可以勁爽啊！所以我哋好快脆就可以去到旺角噶啦。好，咁我哋而家嚟到旺角站啦。咁我哋而家就揾你一個賢能啦，就係聾咗嘅鐵。嗱 ，sorry 啊，如果聾咗嘅鐵睇到我呢句咧，你唔好鬧我，因為你成日話我隻屎，我咪話翻你聾咗嘅鐵咯。唔好意思。2,000 years later. 好，我哋而家就揾到阿龍鐵啦。咁我哋下一個去嘅地方就係錦上路啦。我哋而家要轉荃灣線過去錦上路。但今次咧，屁肉啦，我哋將會有勁棘嘅一個路程啊，因為我哋下一個地方去錦上同埋沙田將會好鬼複雜嘅一個路程，所以希望大家睇到最後啦。好，咁我哋而家上到荃灣線啦，我哋而家要同台轉乘。咁我而家下一個同台轉乘嘅站咧，將會係荔景。
荔景，但係歷史好長。即係我哋下一個咧，我哋要去荔景轉同台轉城啦。但係因為荔景嘅同台轉城係要去東涌線往東涌嘅，所以咧我哋又要揾咗個地方掉頭先至可以去到南涌轉東涌線。所以咧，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咧，東涌線嗰個位咧，東涌線咧就荔景去東涌實在太遠啦，比荔景去荃灣。因為其實東涌線嗰兩個站都係得4月台嘅，即係青衣同埋跟住，所以我哋冇辦法可以轉到同台轉城過翻去南昌啦，所以我哋需要咧兜荃灣線，所以我哋而家就直接上咗架荃灣線之後，我哋直接搭過去下一個東涌線轉車站打後嘅一個即係島式月台嘅車站嚟掉頭先至可以去到南昌，因為荔景嘅往中環月台對面就係往香港嘅，所以咧所以我哋就要用呢個方法嚟轉翻去南昌，再過去同台轉城往屯門過去錦上路，所以我哋將會好棘啊！所以點解台新聞話我哋嘅路程將會好唔順利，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啦。咁晏啲仲有一個戲肉添，仲有一個 boss 要打嘅，就我哋要錦上路兜翻去沙田。咁呢一個路程我等一陣完咗錦上路之後，就會俾大家睇下我哋有比呢個路程即係會係幾棘，比起我而家呢個去錦上路再棘嘅路程，所以請大家留意啦。好，我哋而家大窩口，而家要過翻對面嘅台咧，掉頭翻去荔景，再轉東涌線過去南昌。好，我哋而家就嚟到荔景，我哋而家就過同台轉城，轉東涌線往香港。咁我哋咧下一個要去嘅車站就係、我哋下一個要轉車嘅車站係南昌，我哋下一個要去南昌。咁我哋而家要等架，啱啱走咗架香港，我哋要等6分鐘就起好。好，我哋而家去咗南昌啦，之後我哋望到對面就見到架屯馬線往屯門咧，啱啱俾個車俾我哋送，所以咧我哋又要等，我哋又要花多啲時間，係咯，又要花多啲時間要等呢架車要過去錦上路。咁我哋而家準備去錦上路啦。點解抽咁乜？好，我哋而家就嚟到錦上路站啦。咁我哋而家係時候要揾另一個賢者，你嗰個賢者就係 Rio 阿俊。咁我哋而家就揾一揾佢先，揾完佢之後，我哋就繼續搭屯馬線去下一個目標。2000 years later。好，各位，我哋而家就揾到阿 Rio 啦。咁我哋而家就搭屯馬線，我哋過去沙田。至於嗰個路程係點樣咧？因為我哋點都要咧有同台轉城嘅車站，所以我哋咧將會喺紅磡站嗰度轉啦。但因為紅磡站唔係一個同台轉城嘅直通電視，我哋點都要去大圍嘅往金鐘月台嗰度，即係對面，即係往屯門月台嗰度轉車啦。所以咧先可以轉到東鐵線，所以我哋需要咧去再沙田圍之後，再兜翻去大圍，再去金鐘，先至再諗下有冇機會喺東鐵線有個同台轉乘嘅地方，或者喺島式月台地方掉頭翻去沙田。
咁我哋而家就嚟到沙田圍站啦，咁我哋應該要行翻過對面，再轉往屯門去大圍，再轉東鐵線，掉頭再翻去沙田，1-2分鐘有車。我哋而家就去同台轉乘對面科學列車，之後咧對面科學列車又送咗個禮物俾我，叫做送車尾。我哋又要嘥嗰2分鐘時間搭呢架東鐵線車啦。沙甸我哋到沙甸魚。好，我哋而家就嚟到沙田站啦。咁咧，其實咧，我哋今日咧，我哋而家就揾埋阿 J 仔呢個賢者，我哋就會差唔多完嘅啦呢個挑戰。2000 years later。好，我哋啱啱揾到 J 仔之後咧，我哋而家啫。到後補環節就係要搭翻同台轉乘嘅車站，兜翻去九龍灣先至代表挑戰正式完結啦。我哋唔會好似某一位頻道咁樣咧，中途放棄，最後挑戰失敗，所以我哋會用翻同台轉乘嘅方法翻九龍灣，順便完埋我哋呢個挑戰。咁我哋而家稍後片刻啦。我哋而家就嚟到九龍灣站啦，咁我哋今次呢個挑戰就係圓滿成功地結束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到咗九龍灣，就加咗相隔幾個鐘頭就可以追翻嚟九龍灣。咁我哋而家就完㗎啦。大家中唔中意睇呢條片呢？中意呢條片嘅人記得訂閱我同埋讚好呢條片啊！咁我哋咧會繼續玩咧其他嘅沉漢轉嘅其他嘅港鐵遊戲啦，希望大家支持啦。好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記住好嘞。